Amasana Zerenkand from Mongolia to come forward to receive the award. Congratulations to all winners. Let us now invite Mr. Lo Kuntin to join the medalists for a group photo. Please face the official photographers. 我嚟一個大合照啊！好，唔該晒盧會長先。Thank you, Mr. Lo. 好，再嚟一個大合照啊！ 哦，恭喜晒咁多位 ！Congratulations to all winners.好嘛，跟住嚟我哋另一場嘅賽事啦喎，就係呢個男子嘅63.5公斤級嘅金牌決賽。冇錯，咁啊首先講講台上執法嘅權證係包霍森，裁判方面有蒙古嘅代表張永亨、侯永仲。Coming up is the men's 63.5 kilograms grand final. Introducing first in the blue corner, fighting out of Chinese Taipei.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Lü Chengkai。林方選手嚟自中華台北嘅呂成海。And his opponent, in the red corner, fighting out of Hong Kong, China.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give a warm welcome to Dong Yip Kai。紅方選手嚟自中國香港嘅鄧業佳。咁啊，同佢哋雙方將會進行3回合賽事，3分鐘嘅賽，1分鐘休息，亦都係全衣服馬嚟嘅。歌詞曲。
鄧業佳上一場比賽都贏得啦，哇喺度好險啊！係，但係咧我就覺得一場還一場嘅。係啦，咁我又有少少擔心啊，會唔會即係用多咗體能，睇下佢恢唔恢復得切啦。後生仔應該就問題不大。係啦，如果上場啊，佢都打得好激烈啦。哇！係啊，真係應該辛苦係啦，係琴日咁多比賽裏邊係最激烈嘅一場啦，係最緊湊嘅一場啦。佢係先落後咗2個回合嘅，佢點解可以喺第3個回合反敗為勝？都係啫，全憑佢嘅呢個鬥志，可以喺最尾係贏2分，而令到自己咧就可以翻到身。但係嗱，我又覺得另一個睇法嘅，譬如今日咁樣一場還一場啦嚇。今日嗰場可能又對手又唔同咗，同上個琴日嗰場又唔同嘅。咁希望有啲轉變嘅打法啦嚇。係啦，咁都希望係佢可以有一個咧係有效率嘅 game plan 啦，即係戰術啦。係啦，咁啊一開始咧，大家都試探下先，俾隻腳掃下先。係啦，嗱啱啱又掃咗下低數㗎，有腳。係啦，我有聽到啊，教練嗰邊嗌啊，叫佢低數大力啲啊。嗱啱啱呢下斬得靚啦，係啊嗱，但可以大力啲咁樣。咁啊，嚟個直撐。阿謝連開係台北即係中華台北選手啦。好坦白講，入得嚟決賽咧，即係都唔渣㗎啦嚇。係啊，大家都有翻咁上下質素㗎啦。好啦，咁啊睇下嗱，呢家一站咪仲係試探嘅，大家咧撩下嚇。係啦，開始重腳啦。係啊，重腳㗎啦，因為我都聽到教練叫佢大啲啊，打重啲。因為如果對方咧 lock 腳 lock 唔切嘅話咧，你可能即係斬到佢個大髀痛嘅話嘅咧，佢呢個步伐都會受影響㗎嘛。啱啱又掛咗下高腳啊！呢下都幾型啊！今次 lock 腳 lock 得切，直撐。係啦，直撐，低數直撐。嗱，兩個都打得好謹慎啊！而家都謹慎，再嚟一個直撐。因為63.5公斤啊，好重啊，力量係比較強啲嘅。係啦，再嚟個左捶，你嚟個右掃，我嚟個左捶。係啦，我聽個教練講叫佢快啲啦。係啦，快啲啦，係啊，嗱，連續嚟咗2下低數啊。係啊，嗱，接咗佢之後，自己再斬多嘢。今次對方咧就係女神可以 miss 咗，呢下 lock 到腳嘅，呢下係 miss 咗，女神可以直拳。好啦，鄧業佳個右勾，再嚟個右勾，再嚟一個。係左掃啊，都有力㗎。嗱，女神可以 miss 咗一下。但係其實咧，佢 miss 咗咧，你又應該還腳嘅就。係啦，因為對方如果 miss 咗咧，佢係失位啊嘛，咁你咪有空位入佢咯，所以唔使猶豫咁多㗎啦。謹慎有謹慎嘅好啦，咁但係咧，你都要當機立斷嘅。打翻快啲，追翻貼啲。係啊，我都聽到啊，教練叫佢斬多幾下，因為斬低數啊，有效率啊嘛。係啦。嗱，呢下斬到腰啊！呢個後手打得靚，再嚟前手。開除啦，好開啦。叫佢打後直，前撐。好，前撐撐得好好啊！第一回合嘅雙方都打得好謹慎。謹慎嘅，咁我比分都有啲保守啦，咁應該咁講。大家比分咧就阿鄧業佳着數啲嘅。鄧業佳好少少。係好少少。其實我又覺得佢已經淘汰咗最強嘅對手啦，喺呢個榜級嚟講，咁所以嚟到而家決賽啦，咁啊對住第一個回合紅方領先。係啦，我哋都估中咗啦。估中咗嘅。Winner of round 1 is in the red corner。因為都係好清晰嘅，即係佢好清楚佢打到極度嗰樣嘢嘅。
後先至係到要嚟。哦 ，good。好，第二回合。第二回合啦，係啦，睇下。好開心啊！我哋而家第一個回合咧，鄧業佳已經係贏咗，先拿下第一個回合。咁我睇下咧，第二個回合嘅發揮會唔會更加好啦？都見到呂成海幾下都 miss 咗㗎。咁樣其實幾浪費體能啊！嗱，而家又掃咗空氣啊！咁啊，佳可以開除㗎啦喎，你係啊，唔使驚㗎。乜嘢咧 ？OK 㗎，而家就突然間一路 keep 住好似第一回合咁打法就 OK 㗎。如果再打密啲，梗係當然更加好啦。打快啲啦，呢下都閃得好瀟灑。係啦，中數。因為對方都似乎係怕咗啊，鄧業佳嗰啲力啊。開始同佢搏除啦，幾好啊！打波啲打幾係啊，打波啲閃完之後，對方又 miss 咗你，但係個距離掌握得好好啊！接腿，接完腿之後咧，兩個做咗抱前，咁但係拳戰見兩個冇做失狀啊，咁所以要分開啦。分開啦。一步一步逼埋嚟，見到鄧業佳啦，佢都唔急嘅。唔急，有咩啦？先嚟個前撐。佢其實急嘅係呂成海咯。呂成海咧，你落後緊嘅，梗係要追啦。係啊，如果大家打開除咧，阿佳就會好啲嘅，業佳啊。呂成海都 miss 咗好多下㗎啦。係啊，腳無空啊我哋。幾下都真係踢空氣。係啦。咁反而鄧業佳咧直撐。我一上兩個失狀係中㗎嚇。咁鄧業佳嘗試將，唔係因為佢想作佢失，佢作個生咧，佢即刻就摔佢啊！我覺得呂成海可能個動作咧，慢啊，係啦，咁所以咧就鄧業佳幾下都閃到啊，睇準咗嚟閃啊！好型啊，右長好型啊！係啦，嚟一個咧就後直嘅。即係街打個右錘好型啊！係啊，我都聽到就係教練團嗰邊叫佢打多啲後直啊！一齊摔咗落地咁，但係個頭盔唔正啊，要戴翻好先係啦。即刻變咗廚師啊！變咗廚師咁樣啊！如果係白色就更加似。見到呂成海慢慢逼過嚟嘅，又踢空氣啊！因為我睇鄧業佳都即係睇準晒呂成海啲動作啊，即係見到你喐一喐就知道你踢去邊啊，隻手打去邊啊，咁大概已經知。係啊，所以閃開晒㗎，係好鬆容㗎。好啦，第二回合打完咗啦，我見到呢一場比賽鄧業佳打得比較鬆容嘅，鬆容啲同埋咧就中嗰個次數咧就阿佳好啲嘅。係啊，佢上一場打得好艱苦喎。係啊，反而呢一場完全係因為阿佳嗰個業佳咧，佢嗰個反應係即係佢個人慢嘅慢熱啊。呢個 round 可能唔同㗎嚇，我估佢應該係。即係如果鄧業佳係連贏兩個回合嘅話，第二個回合紅方領先。係啊。Winner of round 2 is in the red corner。暫時香港連贏兩個回合啦，咁所以就唔到阿呂成海慢㗎啦。係慢，呂成海一定搏盡。係啦，咁如果呂成海搏盡嘅話，咁鄧業佳又會點樣去應付佢咧？咁都係幾引人入勝嘅。係冇錯。係啦，因為打得好鬆容喎，兩個回合都見到鄧業佳同第一場，佢上一場比賽完全係唔同嘅形勢啊！即係汗都未出咁樣好似，真係打 sparring。嗱佢幾好嘅，佢開打咁多錘咧，佢一開佢唔係打好多錘嘅，打親錘都中嘅，其實幾好嘅。好啦，咁啊第三回合開始咗㗎啦，咁啊睇下咧就係呂成海點樣去嘗試收復失地啦。開錘啦，嗱又中啦，哇一嚟已經勾啦。係啦，因為如果你係俾機會啊鄧業佳啦，去唞氣啊，去做調整啊，根本你去到第三個回合啊，都係仍然俾阿鄧業佳咧控制晒成個局面㗎啦。而家鄧業佳行入去打添嘅，佢都唔係跳入去打。你睇嗱，你睇下阿呂成海即係都幾手緊㗎，佢啲拳好快啦，四錘啦。你打到埋嚟嘅時候，鄧業佳已經係睇準晒㗎啦。嗱，又斬埋，哇！由後手又打中啦，打波啲。前手打波啲，後手打頭。
再嚟直插接腿，再打多啲。咁啊，暫時都見唔到中華台北嘅呂成海咧，有咩辦法應付？係啦，有咩新嘅辦法喎？你睇下咧，鄧耀佳打得幾鬆容嚟啦，係叫佢埋嚟添啊！你埋嚟啊，埋嚟啊咁。啊後手啊，今次打唔中嘅。後手啊！誒靚啊呢個嗱 second timing 啊，閃完之後打後手。再嚟一個中數，嗱都閃開咗啊！呢場比賽而家呂成海係打咗好多空拳啊！打到空拳空腳，你睇佢打字啊！要休翻好佢個護踭。好啦，時間剩翻唔多啦，睇下呂成海仲有冇辦法？又除咗腳。係啊，辦法就睇嚟真係鄧業佳仲多啲添啊！先啱啱見到又除咗腳啊！係啦，做一個假動作，然後再用呢個咧就係左低掃右高掃，啊，再嚟飛身作爭，啊，越打越多嘢睇添啊！好多武功啊！係啊，好多武功。係啊，哎呀，鄧業佳話你都唔俾機會我表演點得啊！係，而家你見到咧就鄧業佳仲可以搶攻啊！拳腳拳腳拳腳！你睇下再打係咁樣打到啊，呂成海個頭都岌晒啊！我哋見到教練團叫啊，鄧業佳冷靜啲，因為你贏緊㗎啦，你唔使急嘅。冷靜啲啊！不過佢又咁有信心，咁啊，梗係我哋睇嘅就係睇得開心啦。我哋睇下，應該毫無懸念喎嚇。冇懸念啦，贏晒啦！阿佳啦嚇，點解鄧業佳應該機會大啦？咁留待裁判長宣佈啦嚇。阿佳打完都有出汗嘅，阿佳打完冇出汗嘅。係咯。即係仲係即係佢打。琴日嗰場幾慘烈啊！哇！慘烈到即係估唔到佢嚟到決賽呢個贏。三位拳證判決係一致嘅，紅方勝。好，恭喜晒嚟自中國香港嘅鄧業佳勝出呢一場嘅賽事，贏取呢一場嘅金牌。Winner of the gold medal in this match is in the red corner, representative of Hong Kong, China.